今次教大家用牛肉濃湯寶做一個鮮甜嘅英式牛尾湯底啦。首先呢，我哋將啲番茄洗乾淨，然後之後一開為8。然之後呢，我哋煲滾一煲熱水，就將啲牛尾擺入去，拖一拖水，拖去大約3分鐘，咁就得㗎啦。做好晒啲準備功夫呢，我哋就可以煮呢個湯底啦。咁首先我哋喺一個火鍋煲裏面加啲滾水，然之後就加埋呢一個牛肉濃湯寶入去。當啲湯底滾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加埋啲牛尾同埋番茄落去啦。我哋冚埋個蓋，然後之後等個湯底滾去3至4分鐘，咁就得㗎啦。你下次喺屋企打邊爐都試下呢一個英式牛尾湯底啦。